各位網友大家晚上好啊！我係文仔啊，今日係2025年11月26號星期三晚上嘅7點半啊！嗱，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海南島萬寧日月灣啊嘅呢個嘻哈音樂小鎮嘅呢個位置啦。咁其實啱啱過橋嘅時候啦，就見到成個日月灣裏面最熱鬧嘅就係呢個區域啦。而家咧就係慢慢行下呢個區域啦，仲有就係行下去嗰個教堂嘅位置，睇一睇夜晚嘅教堂嘅燈飾㗎嚇。咁啱先其實我入包括係酒店啦，去啲大堂嘅時候咧，都係漆黑片㗎嘛。咁原嚟咧就怪錯咗啲物管嚇，原嚟佢哋係仲未着燈。不過講真啦，都黑啦，就應該着啦，係咪？嗱，喺酒店出翻嚟嘅時候咧，就全部着晒燈啦，啲公共區域都着咗燈嚇。咁呢個係冇問題嘅。嗱，俾大家睇睇周邊環境先。咁呢個就係嘻哈音樂小鎮嘅位置啦。睇翻隔離呢幾棟樓嚇。呢邊其實總共係有2個區域啦。啱先聽個管家講嗱，呢度可能就係另一個區域嗰3棟樓啦。跟住我住嘅嗰個區域呢，嗰度總共係有5棟樓嘅嚇，1、2、3、4、5咁樣排開去嘅。呢邊最大嘅問題係咩呢？冇乜人氣啊，即係連老人家都少嚇。當然我係上落 lift 嘅時候都見到有啲老人家，但都少。呢邊嗱有啲食椰子雞啊、租樸醋嘅地方啦。然之後一路望過嚟嚇，日月灣食堂。仲有就係咧，我個酒店嗰度啊，103蚊呢度咧，仲包咗2位嘅早餐嘅嚇，係喺呢個日月灣食堂上面食嘅。至於食乜嘢咯喎，咁大家就當白粥油炸鬼就係啦。我自己都唔知，因為我仲想搜一搜咧，附近有冇麥當勞嘅。咁嗱，一路行過去望一望啦，睇有啲咩地方啦，譬如呢啲蘭州牛肉拉麵啦，跟住隔離嗱，哎呀，有啲服飾店喎，嗰啲嚇。小島服飾喎，真係好似海南 feel 嘅嗰啲 colourful 啲嘅嗰啲服飾嚇。然之後對面咧，其實當時應該係想搞一個營地嘅，但係失敗咗啦嚇，已經係冇經營噶啦。咁夜晚呢個時間行出嚟，其實好涼爽。啱先我其實都想着多件衫，但係唔記得咗嘅啫，即係冇諗過海南呢邊係咁鬼涼爽嘅嚇。因為我已經着咗件長袖噶啦，我都仲覺得隻手係有啲冰嘅。嗱，咁行到過嚟呢邊呢個區域嚇，海上運動中心呢度見到好多衝浪板，但係黑掹掹嘅。嗱，見到有人行入呢個位啦，呢個係咩啊 ？Fashion。咁我又行入去睇睇啦，有啲暗，呢個應該係嗰個教堂嚟嘅咁就。嗱，入面個教堂見唔見啊？零舍個燈光係光猛啲嘅。咁喺網上面睇啦，就話夜晚可以過嚟教堂呢度咧。就係打下卡，睇下燈光，睇下夜景咁嘅。咁啊，即係嗱，首先本身日月灣呢個都係一個人工島啦。人工島嘅話咧，就同我尋日住嘅海花島差唔多嚇。嗱，呢度教堂位置啦。哎呀，呢度仲有一大片區域喎，但係都係一片漆黑嘅。睇下係咪教堂位置啦？有啲似咯。最緊要咧就見到有人入嚟行咁樣，我先至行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都唔係好想行，因為太過即係點講啊？哦，呢個唔係教堂，唔好意思嗱，呢個咧係水樂園嚇，係傳奇水樂園，咁就應該係有泳池啦入面。哦，教堂仲要行遠啲啊，係咯，我就話冇理由咁近㗎咁。嗱，唔好睇教堂住，呢邊就應該係有個運動區域嘅。我覺得呢度咧似嗰啲馬術嗰啲地方喎，即係騎馬嗰啲地方喎，似下有啲沙地咁樣啊嘛。然之後繼續行入去啦，咁可能裡面先至係教堂喎。嗱臨咧就打開個高德嚇睇一睇，係啦，冇咁快，唔好意思啊，仲要行一段路先至可以去到教堂嘅。咁起碼叫做係有啲燈光啦，係咪？哦，行錯咗路添噃，仲要嚇，要行翻日島路啊！而家入嚟呢度錯咗啊，怪唔得啱先嗰2位老友掉頭啦，咁我又掉頭啦。嗱，行翻可能出面嗰條長廊嗰啲位置啊，着晒燈嗰邊啊，先至係嚇。咁呢度其實係可以行落去嘅喎，真係係嘛？嗱，俾人行噶嘛，行到落去咁啊，只不過有啲沙泥啫。係嘛？跟住喺對面上翻岸咪得咯，咁咪唔使兜個大圈咯。哇，真係好得意喎！唔好理啦，行落去先啦，真係費事兜個大圈啊！兜個大圈喺出邊都唔知望到啲乜。
係嘛？嗱，都有人行落去啊，係咯，大家都係咁樣行啦，咁樣就慳翻啲路程啊嘛，打斜行啦。哦，落到嚟可能佢原先諗住做個水池㗎，係咪啊？呢度嗱硬底咗嘅喎，唔係沙地嚟嘅喎，畫咗好多停車位添嘅喎，唔通做停車位嘅呢度？誒，點解點行都係錯嘅？個方向都係錯，唔得，又要上翻去啦，真係搞死啦嚇！點行都係錯，行咗呢個方向先係原來。嗱，夜晚就係咁黑㗎啦，可以俾大家睇睇下。日頭咧就應該會靚啲啦。咁呢個時間咧就行翻正確嘅方向先，就係喺呢個傳奇水樂園嘅後面啊。嗱，因為左行又唔係，右行又唔係，係嘛？點行都唔對路，不如導航開部車去算啦。反正我都開住部摩托車出嚟嘅。嗱，咁真係融創嘅呢個項目真係搞得好差喎，裏面又有爛尾樓，係咪？跟住呢個咁樣嘅 fashion 嘅遊樂項目又搞得咁肉酸，係嘛？同埋咧人真係少啊，係真係少，所以而家就開車去啦，係啊，乾脆開車去算啦。嗱，咁呢個時間架起部機嚇，慢慢開車去，仲有500米，開2分鐘就到啦。咁要揾條路出翻去出面先嗱，呢度咧係攔住晒啲護欄喺度嘅，點解要咁搞咧？真係係嘛？其實都幾麻煩嘅喎，真係，而且呢個位係好窄，嗱，真係好窄呢個位嚇。即係其實咧窄到點嘅樣咧，窄到咧就真係我部摩托咧都爭啲過唔到啊！嗱，點解要搞到啲護欄咁嘅樣嘅？真係，即係目的係乜嘢咧？啊，目的係乜嘢咧？係嘛？係咪即係要唔俾人開車上去咧？但係上面我係見到有車我先至開嘅喎，所以就真係好奇怪啦嚇！嗱，呢度有個缺口啦，終於有得出啦，好猛風啊！真係。我估唔到咧，我啲短袖衫、短褲攞到嚟係完全係冇到用處啊！真係短袖衫咧，我就着咗嚟做底衫啫嚇。短褲咧係真係着都未着過。哦，呢邊一部車咧就已經係頂住成條路啦，真係麻煩啦咁就嚇。即係啲路又窄，係咪？即係多幾部車咁就真係個個係咁落嘅話就好麻煩噶咯喎。嗱，一路去啦，哎呀，去到個教堂嗰度望望算啦。如果係咁就冇計啊。哦，呢度有佢自己嘅酒店喎。嗱，傳奇酒店嚇。咁我已經冇手啦，就係傳奇酒店幾多錢㗎啦？好似都係200零蚊嘅啫，唔貴嘅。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啦，住我嗰啲已經 OK 啦，係咪？唔需要住傳奇酒店啦，係嘛？我嗰啲2房1廳已經夠晒殺食啦。嗱。好似到咯喎，導航顯示嚇咁鬼黑嘅大佬，哇！真係即係夜晚連燈都唔着喎，分分鐘呢個教堂嚇，會唔會咧？嗱，即係如果大家見唔到我嘅燈光咧，真係乜嘢都睇唔到嘅。而家就跟住我部車嘅燈光嚟睇啦。嗱，到咗傳奇酒店嘅門口，咁就係咯，我又唔會停入去嘅嗱。靚係幾靚嘅，傳奇酒店嘅門口嚇，咁裡面嘅燈飾都好靚啦，幾靚。但係個教堂喺邊度咧？哦，見到啦，見到個教堂啦，但係冇着燈嘅。哇，好點講？唔識講，即係聽日再影俾大家睇啦。係咪？好似係嗰個尖頂嚟啦，已經我盞燈都照佢唔到，唔好意思，真係。冇計啦，全部黑掹掹，走啦！我都驚啊！呢度有幾棟爛尾樓添啦，我住嘅酒店嗰個位置就已經見到呢幾棟爛尾樓噶啦。哇！真係搞得好鬼差喎！咁我而家一於要出島啦嚇，出島咧就去嗰個酒吧一條街嗰度啦，又影一影俾大家睇嘅。哇！真係好鬼差咯，搞得同喺海花島嗰邊啊，根本係兩回事啊！哇！我真係〜滿心感覺咧，就係過嚟呢個萬寧呢邊啦嚇，就應該係會住多2、3日咁樣去玩下嘅喎。但係見到個酒店咁樣，咁我就冇興趣啦。反而而家咧就想去翻咧今日晏晝啦，喺興隆嗰邊啊過嚟經過嘅嗰一紮民宿嗰度咧，反而我而家仲想去翻嗰度望一望、睇一睇，睇下熱唔熱鬧咁嘅。嗱，呢度就係我住嘅嗰個
公寓啊，就喺呢度入噶啦。咁而家冇計啦，出翻去先啦，慢慢開出翻去啊，開翻條橋出去俾大家睇下橋頂嘅風光。嗱，呢度就係音樂嘻哈廣場嘅位啦，啱啱我就喺度拍個片頭嘅嚇。最殘眼就喺呢度啦，你睇啲路窄到啊，真係，即係咯，佢可能咧就唔俾嗰啲小車停埋嚟呢啲位啊，所以咧就搞到啲路咁鬼窄啦。可以睇到下，真係，即係啲靚女咧都要着件袍出嚟啊！太凍啦，因為其實我啱先嚟嘅時候咧，係見到有啲靚女咧着住泳衣咁樣行翻嚟嘅，見到個個都縮埋一嚿咁樣，即係凍啊！因為啲海風好刺骨啊！我就算唔濕水咁計啦嚇，我而家着住長袖衫，我都覺得凍。好啦，呢度就係出島嘅唯一通道嗰座橋啦嚇。喺呢座橋咧都唔係好靚嘅咋，同恒大海花島嗰邊咧簡直啲燈飾係冇得比嚇。首先就係啲路燈啦，好簡單嘅一盞 LED 路燈，非常之簡單。跟住哇，好大風啊！然之後上到橋面咧，亦都係好簡單嘅路燈嚇，唔識講啊，真係簡單到哇！好大風，真係好大風啊！唔得，要停喺度等一等先，太大風啊！咁停咗一下，繼續前進啦。你睇出島嗰條橋黑到，橋頂呢度竟然啲路燈仲唔着添，哇！真係過分，太過分啦，真係。使唔使咁慳啊？融創真係，橋頂呢度冇整路燈添啊！哇，就係引橋整路燈喎，我真係唔識講，真係唔識講。哇，我好失望啊，真係。而家咧唯有將個希望咧寄喺呢個酒吧一條街嘅位嚇。如果唔係咧，聽日咧真係早早地退個房，走去隔離左右仲有幾個灣睇睇啦。嗱，呢個叫日月灣嚇，咁啊隔離左右仲有幾個灣嘅，具體咩名我真係唔記得咗。咁啊點出去咧？開閘啊，唔該。有冇人開閘？做啲咩先啊？出翻嚟好多人擺攤喎，嗱，好多人擺攤啊！即係喺呢度睇下咩食啦，有啲滷味，跟住哇嗱，咁啊真係島內嘅一啲遊客咧，就靠你哋啦，真係靠你哋呢啲攤販咧，就為我哋提供服務啦，真係啦！見唔見啊？啲靚女係着晒袍嘅，凍到竟然係凍到咁啊！泰式檸檬茶、四川燒烤，嗱冇啦，呢度總共係有20檔到啦。嗱咁就我係會一路開車去到成個酒吧街嗰邊嘅嚇，沿途就冇其他嘢噶啦，除咗呢幾檔真係擺檔嘅，就冇其他嘢噶啦，嗱乜都冇噶啦。跟住就係出邊海灘嘅位置啦。咁海灘呢度呢係冇經營任何生意嘅，仲有呢條路係超黑啊，一盞路燈都冇嘅。嗱呢度就係萬寧嘅日月灣啦。呢度搞咩啊？怪唔得啱先聽到咁嘈嘅喇叭聲啦，原來喺度搞咗個露天茶座咁樣喎。哇！真係凍到咁，啲人都唔想喺度吹風啦，係嘛？真係凍到咁，成個海灘上面咧就黑掹掹冇人噶啦。大家都睇到嚇，淨係見到我支路燈嘅啫。嗱咁大家都睇到噶啦，淨係見到我車頭燈嘅啫嚇，根本上係黑掹掹嘅。哇！真係〜可能係日頭影先得咯，咁就夜晚影都真係對唔住大家，搞成咁啊嗱，成個畫面。大家見唔見前面好多燈光嘅位置啦？就係所謂嘅呢個酒吧一條街啦。但我而家對佢嘅期望值啊，已經係直線下降啦嚇！真係分分鐘，如果係咁樣嘅，聽日供翻去海口冇咁嬲啊！哇，真係好失望啊，好失望啊！好似有人放煙花喎，係啦嗱。咁啊，唯一就係睇下煙花啦嚇！哇，好失望啊真係！嗱，見到啲有錢佬放煙花啦，見唔見？出到嚟呢度又有啲茶檔喎，不過真係好凍啊，大佬！嗱點啊？邊個坐喺度啊？嗱，真係冇人坐喎！嗱，真係冇乜人坐嚇。個檔咧就擺得好大好靚啦，但係就真係冇乜人啊！嗱，而家放緊煙花嚇，有煙花睇咁都幾〜有煙花睇都補翻數啦，只能夠咁講啦。可能咧節假日更加多人放煙花嚇。今日係閒日啊，所以就冇乜人放煙花。嗱，文仔咧就先停好部車喺路邊先嚇，咁就見到成個所謂嘅酒吧條街嘅位置啦。而家就共過去行一行嚇。咁今日啦喺自己住嘅呢個日月灣嘅酒店啦，
一路供出嚟，四圍拍一下嚇，嚟到呢個酒吧街呢一段嘅街拍呢，就先分享到呢一度。好失望，真係好失望。仲有呢，就啱先呢，我係將部車呢就開入去成個酒吧街裡面嘅時候啦，咁我見到係有個區域呢都係停啲摩托啊、電雞咁樣，我就停埋去啦。跟住突然之間呢，有位老友過嚟同我講停車費3蚊，即係其實嗰種感覺係好唔好啊，真係好唔好嘅。即係點講呢？我唔係話我俾唔起呢個停車費啊，我係覺得我其實停路邊大把地方停，係咪？個個都係咁停，我只不過呢停喺入面呢，我就諗住幫襯下入面嘅餐廳消費下咁樣。哦，你3蚊雞係嘛？我都唔知你係邊位，係冇着到任何工作服啦，仲要係唔一定俾任何嘅小票你嗰啲㗎。我冇問佢啦，我聽到佢話3蚊我都走添啦。我真係我行翻出嚟停啊，即係唔係話俾唔起啲3蚊嘅問題，有陣時覺得就冇必要啊，真係冇必要。喂，你係嘛？真係爭嗰3蚊咩？你話你啲小車你俾啲唔會抄牌嘅停車位佢停咁樣，你收費係正常啊，有個合理嘅區域係咪啊？咁但係我哋呢啲難聽啲講，開電雞、開摩托車呢啲係咪啊？基本上都係停喺路邊嘅呢啲人行道嘅電雞車位啊，呢啲位置嘅啫嘛，都係咁停噶啦，係咪啊？咁我即係點解要俾你收呢3蚊呢？其實你咁樣係趕起你啲商家啫嘛。OK 啦，嗱，離遠見到肯德基啦。OK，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訂閱，拜拜。